陣宇更親自呼籲現場圍觀嘅市民一齊幫手拍攝啊！幫手啊！一齊出嚟你鋪呢條街，你都冇乜點樣好 OK， 我講先，好，即使面對住鏡頭同埋大批市民，班人都冇怯場，表現得好投入，並冇被現場環境影響，果然係遺傳咗陣宇優良嘅演藝細胞啊！想知道陣宇滿唔滿意仔仔嘅演出，唔使多講，淨係睇見陣宇睇 playback 嘅時候笑晒口，相信大家都已經知道答案啦。喺星期一晚，陣宇嘅劇組就移師到銅鑼灣，仲要係過百人嘅大場面，連警察哥哥都要嚟了解下發生咩事啊！陣宇一腳踢又要演，又要教埋周海光同其他演員點樣排位、點樣演，拍完又要嗱嗱聲走去睇 playback，真係少啲精力都唔得啊！難怪佢拍完呢場戲之後都喘晒氣咁，急急腳行去附近一棟大廈休息啦。陣宇入戲嗰時就兇神惡煞、生人勿近咁樣，但佢戲外就相當 nice。而提到幾日前電影團隊喺旺角取景時懷疑遭人高空雜物襲擊，陣宇都顯得好無奈，不過就唔怕再有意外發生。月哥驚唔驚又有啲小意外發生啊？拍戲嘅嘢係乜嘢都會發生㗎啦。鄭欣宜、張繼聰、周柏豪等為一部電影喺舊屋度取景。欣宜同阿聰呢一次做情侶有多場親熱戲，不過最難到佢哋嘅並唔係呢一啲場口，而係要面對成日爆肚嘅林敏聰啊！忍唔到笑㗎，冇可能㗎。你咪係聰哥咯，即係你防到佢一剔咧，你終於都好辛苦咬到即係嘴唇出血咁樣忍到一次。喂，要咁㗎喎。係啊，佢下次又會有第二啲。每一次都新鮮㗎喎，每一次都有新嘅嘢去，其實你都係咯。我放棄咗，所以我係直情係笑出嚟。我同阿博笑出嚟，因為柏豪真係好嘢啦。佢忍到笑嘛，跟住我哋後尾問佢，哇你得喎，你點解可以唔笑？跟住佢話其實佢已經諗緊其他嘢嘅個腦入邊，同埋係唔即係閂咗佢耳朵㗎。咁只可以講佢真係冷血嘅，即係忍唔到，佢真係好犀利咯。柏豪唔係冷血，而係佢有獨門嘅防焗蟹秘技啫。排戲嘅時候就哇搞好耐，係好多爆肚啊，好多好笑嘅嘢發生。咁但係我唔係犀利，而係我係用另外一個方法去分咗自己心。如果唔係，我一聽佢啲對白我就一定會笑㗎啦。大家又 NG。阿 Joyce 咧就話你咧，其實咧就好似閂咗隻耳咁，去咗另一個空間。我特登諗其他嘢，同埋唔望佢而去 filter 咗佢嗰啲對白咯。如果唔係，我一聽佢啲對白我就真係會笑嘅，因為我角色係唔可以同佢哋一樣咁癲。喺稍後請收睇《面經行動2014》。你唔想我同第日結婚，但你冇勇氣向我表白。我話離咗婚，我點會俾個幸福你啊？我就 send 咗呢張相俾花老師，我和志強的要和好如初。佢唔會㗎。除咗公事之外，我都唔會再打俾你。超能老豆結局篇，聽晚8點半，翡翠台。唔想媽咪等手術排期，日日捱痛，寧願我痛啲，放埋，平埋，寄埋，夾埋晒，我俾手術費。趕住要錢周轉，安信兄弟最明白，所以貸款5萬蚊或以下，即批即攞現金，唔使等過數。安信兄弟明撐你，成功申請即送你1.5% 現金獎，撐到你盡，即打21112999。公羊海參一字記之曰快炒海參咧，夾到佢嗰個肉嗰個味道，煎咗佢有啲香味鎖住。上乘典物，最緊要包得穩。嗱，呢度有揾啲椰菜咧包住佢，一邊咧好爽啊個椰菜，裏邊咧好煙韌嘅喎。德國寶廚寶電器特約，今個夏天食平啲。聽晚10點半，翡翠台。
我就等人。啲記者走晒未啊？仲有10個8個到啦。真好悶。咁你而家紅過天王巨星啊嘛？證監嗰個懷疑我哋做事查得好緊，小生就上喺上面，都唔知翻唔翻到落嚟。有一件事越搞越大啦，睇怕我都要走佬。咁走佬都要食飽先有力走㗎。